1、2、3，兒豬格格阿婆生日，係啦，都係自我介紹翻一次啦。我係阿 Flo，我係阿文啊，我係葉朗啊，我係 Luca。上集冇講過，都係第一開波講埋啦。多謝呢個 Rowdy Roddy 嘅贊助呢個場地俾我哋錄嘅，係啦，就係要呢個啊，係啦 OK， Rowdy。好，咁我哋今日主題係點樣啊？我哋今日嘅主題呢，係我哋每人分享下一件物件，而嗰一件物件呢，可能係我哋係有啲回憶啊，或者有啲故事啊，或者有啲 connection 啊咁樣嘅。OK，係啦，講起呢件事呢，頭先我就已經望過大家嘅嘢啦，我覺得自己揾咗一件好年代咁嘅嘢咯。你嗰個勁啊，你嗰個俾大家欺騙咗我，我哋揾啲要有啲歷史嘅感覺，係舊時嗰啲，係即係譬如話咧嗰啲咩收埋台底嗰啲咧，咪收埋床下嗰啲零分考卷嗰啲類似咁嘅嘢咧。結果唔係啊，而家大家拎啲咁好，所以我決定今次我係最後講先，係啊，都係一樣。OK，做下嘅係啱嘅。 OK。咁你講先啦。你講先啦，我講先啱啊，你嗰個最好。好我呢隻咧係一隻 SSD，咁咧應該係佢算係我人生中第一隻 SSD 啦。咁點解佢對於我嚟講最有回憶或者叫做最有意義呢？係因為試完咧呢隻 SSD 咧其實係儲咗，應該我估由我中學到我而家或者叫返工所有嘅回憶啊，或者叫工作記錄咧都喺晒入面㗎啦。咁最搞笑嘅點解佢對於我嚟講最有意義，或者叫點解我咁視若珍寶呢？係因為呢隻嘢呢，我買完翻嚟啦，我俾錢，但係呢，第一個用佢嘅人呢，唔係我，係我阿哥。佢借咗我呢隻嘢呢，差唔多半年，嚇，之後佢先俾翻我。你有係啦，呢隻咁好其實借俾佢都唔係好耐。你有咁好借俾佢嘅？唔係因為即係我叫做而家做攝影嘢多啦。咁其實呢，帶我入行或者叫做俾呢個機會我嘅人呢，係我阿哥嚟嘅。哦，係因為我本身呢，我係有做開啲校園電視台啊乜嘢啦。咁但係呢，即係我本身唔係做呢份噶嘛，咁唔會有啲咩好多工作機會俾到我噶嘛。咁係佢嗰邊啊，時不時又會 call 下我啦，可能做下 assist 啊，乜嘢都會做啦。即係可能其實我係有試過做嗰啲臨演啊，又有試過做過可能啲採訪記者啊。其實我係都做過都幾多唔同角色喺呢個行業入面。咁但係你話我係咪真係好能夠投入到，或者叫做好喺呢行入面有個發展機會，其實又唔多嘅，係啦。咁但係佢對於我嚟講更加重要嘅一層意義就係、即係可能係我以前中學啲好兄弟啊，或者叫做我自己啲high 碟又好啊，讀入 U 又好啊，啲所有嘅course 嘅嗰啲 program 嘅 list 啊，或者係佢入面嗰啲 notes 啊，全部喺晒入面。哇！咁之後我啲好兄弟啊，或者係我啲ex 嘅回憶啦，都喺晒入面。哦，咁所以佢係咁真係勁喎。我係一定要，即係我而家對於我嚟講呢，就真係隨身帶住佢啦。我當初以為佢咧係嗰啲咩由中學到而家啲相睇開嗰啲啊黃色影戲嘅 save 晒落去，爸爸的文件啊，係啦，跟住作為呢個傳承人咁樣傳開俾其他人一齊睇咁樣咯，知啊？以前就需要嘅，我覺得係啊，以前需要嘅，但依家就每人生都需要隻硬碟喺度噶嘛，嗰以前啲年代啊，科士，我好少用我。Fox 都算少用，用但係都有用過。 OK，我都甚少嘅。不過但係你隻 SSD 係幾多 TB 嘅嗰陣時1TB ？1TB 係啊，而好值錢喎而家。而家好值錢啊！但係其實我想買多啲嘅，但係即係財力問題啊！即係我想換或者叫做我想要多隻新嘅裝多少少嘢，其實而家就真係暫時對於我嚟講夠用嘅。 OK 但係我希望要更多。無字因為都要換㗎啦，係啊，都要嘅，係啊係啊，我屋企都兩隻4TB 嘅。係啊，但係裝咩先？裝啲裝咩先？ document，裝啲相， document 因為我之前好中意玩單反嘅。哦係啦，但係單反你知影張相成10 Mbps、20 Mbps 噶嘛，你而家連 raw 埋 raw 影 raw 檔咧嗯仲更加大噶嘛，咁所以就嗰陣時就收埋好多相咁樣咯。因為我之前好中意影風景，但係未到打呢個程度嘅，但係會影風景咯。但係後尾先發覺，原來中學影嗰啲都好嚇
高像素冇任何藝術感覺嘅相片咯，就係咁講。但係我係啦，高像素咯，真係高像素。即係你睇翻以前，即係以前中學、大學影啲相咧，就覺得而家手機影到喎咁樣咯，就係咁樣。只不過以前哇好勁喎，手機影唔到，你先買部單反咁樣咧。但係你 keep 咗咁多，會唔會其實都可能唔會睇啦，或者好多年之後都唔會睇？會，我而家咧就係可能幾年諗翻起就會睇一次咁樣咯。係啊，因為始終有啲大學生活啊嗰啲喺入邊噶嘛，都會睇下嘅。係啊，咁都好啲人大咗就終於向後望下噶啦。OK，係啊，睇翻啲回憶都係好嘅，好嘅感覺。係嘅。係有時我都係有係咁即係唔 delete 相嘅習慣啊。跟住有時一碌翻，因為我女朋友咧，成日都覺得佢好中意，即係佢好中意睇自己以前做過啲咩，因為佢成日佢覺得自己記性好差，所以啲嘢都要影低錄低咁樣。然之後係啊，然之後佢有呢個習慣咧，搞到我又搞唔搞睇下自己以前做過啲咩先。所以你咪先有咁多素材去整 reels 啫。都係，因為碌下嘅哇，以前有啲弱智嘅喎呢啲，我自己拍唔同好奇怪嘅片啦。OK，咁樣咯。好啊，咁你咧？我咧就收埋咗喺個大髀下面。係，雖然佢唔係最代表我嗰隻啦，但係咧我嘅嘢就係爆旋陀螺啊。OK，係啦，即係而家。呢一個時間係好 hit 嘅，但係爆旋陀螺係。咁你而家手上拎嗰隻係咩嚟㗎？呢一隻係一隻騎士啊。OK。係啊，因為騎士佢有一個好強嘅防禦能力，啲人話佢呢個叫戲稱為小籠包。係啊，因為成個嗰啲包嗰啲位係啦，同埋佢有3粒鋼珠喺側面咧，就啲重量會勁啲，同埋嗰個離心力會強啲咁樣。不過都係少少堅力啦，係啦，但係而家都好難買到啦。好難買到，係好難買到，因為斷咗貨呀。斷咗貨，有冇睇冇話會補呢隻？會補貨啊？唔知7月咯，都係嗰啲時間嗰啲嘢。係啦，咁點解爆旋陀螺係即係另外係一個好記得嘅一樣嘢咧，好珍貴嘅一樣嘢咧，就係因為我細個咧其實真係完全唔出街啊，即係唔出街啊，唔敢講嘢啊，好驚人嘅，即係去到見到人咧係可能會腳震咁滯㗎啦，即係係啦，好騰雞，好騰雞。咁但係我同爆旋陀螺結緣咧，就係細個我唔記得哮喘定咩啦，瞓醫院啦。瞓醫院之後咧，我唯一可以做嘅嘢咧，以前冇嘢搞，咁我碌手機噶嘛，咁我就係望住個醫院派乜電視節目俾你睇緊，咁樣你就睇嘅啫嘛。哇！一嘢就係哇爆旋陀螺跟住轉啊，哇！跟住個人覺得哇咩嚟嘅咧？啲小朋友覺得哇好勁喎，又轉喎，跟住嗌埋嗰啲係咪記啊嘛？係啊，青龍白虎啊，嗰陣係啊，即係我流星擊係啦，白虎去撞啦，係啦，跟住去到差唔多中學齡啊，咁咧我都仲小學雞嘅，小學雞嗰陣出天馬嗰隻，有套叫《鋼鐵戰魂》啦，爆旋陀螺，跟住哇覺得好型，個男主角以一敵百咁樣係咁打走晒啲陀螺，哇覺得好勁啊，好想買啊！咁買完呢一隻陀螺之後咧，令到我出去同人玩啊！呢個係一個令我覺得好大嘅轉折點嚟，打開咗你嘅社交大門。係啊，打開咗嗰個社交大門係同唔同人，因為嗰陣一路排隊咧，都要等一排嘅，可能你玩一 round 要10零分鐘。咁前後排隊同人哋有啲咩傾咧？就係喂，我有呢隻喎，會唔會我哋交換零件啊？以前好興嘅，以物易物咁樣換下，換到啲好勁嘅嘢嘅，有時係好正嘅。以前我去後期玩蒙面超人卡咧，都係咁樣嘅。喂，係啊，喂，我有重複喎，咁啊交換啊，跟住哇越換越正，越換越正咁樣。咁嗰陣哇一前後腳咁一路換一路跟住又傾偈啦。慢慢我覺得哇原來即係又識到朋友喎，又開始越嚟越唔怕三寶喎。然之後嗰種狀態咧帶翻去翻學嗰陣，即係翻小學啊。嗰種感覺，回憶咯，係啦，嗰種回憶係咯，係啦。咁跟住我就覺得哇，即係呢一個去到而家，點解而家都仲會買嚟玩咧？就係因為嗰個情意結係好大嘅。其實我再上一代咧，我都係買好多嘅，買到成個鐵箱咁樣嘅，成個鐵箱鑲起晒，跟住咧擺晒海綿啊咁樣，就係因為
我一 shoot 嗰下咧，一見到啲陀螺轉啊玩嗰下咧，就湧起晒嗰啲回憶，即刻浮現翻，哇！我當初嗰一下，令到我成個人生變晒嗰一刻。咁喺咪度先？你以前嗰盒？我以前嗰盒嗰扎咧，點解我要攞呢一隻代替咧？就係嗰盒冇晒啦，我俾晒我個兒生。因為嗰陣兒生又係有好多故事嘅，總之好多佢啦，係啦，好多嘢啦，跟住我俾咗佢，咁佢又玩得好開心，又中意。咁我覺得，我自己 keep 住，我喺呢度啊嘛個回憶，咁我送咗俾佢，佢如果佢嗰下又可以成為佢另一個人嘅回憶嘅話，我覺得個意義更加大。咁就所以我就俾咗佢咯，係啦。所以你係冇後悔過交呢幾千蚊俾人嘅？冇嘅，所以而家應該都唔知幾千蚊嘅啦，嗰盒嘢。係啊，嗰盒嘢如果保留到嘅話就唔知啦。而家放出去應該都幾皮咁樣嘅，好誇張啊！我仲要有鐵盒咩珍藏版嗰啲喺晒裏面，唉，係啦，但係 OK 嘅。佢有啲後悔嘅。係啦，阿兒生唔識貨，但係佢幫你交換晒嘅。OK 嘅，OK 嘅，唔緊要啦。佢玩得開心咯，最緊要。係咯，佢係咪仲玩緊先？我唔知㗎。俾咗一個快樂嘅童年佢啊！係啊，俾個快樂童年佢咯。快樂童年。咁我而家都有呢啲啦，係嘛？OK。咁咪係咯，咁樣咯。好啊！啱啱呢個分享，我諗起反斗奇兵嗰啲玩具，即係 Toy Story 佢哋都係咁樣，即係咯，有玩具都可以傳承落去嘅，真係。係啊，冇錯。咁你嗰隻玩具咧？我嗰隻玩具就喺我手上嚟㗎，係啦，四驅車係嘛？係啊，你哋有冇睇啊？四驅兄弟細個，佢兩個點？我有。我對呢嚿嘢同我差唔多。我對呢嚿嘢嘅記憶係 PS1 啲 game 啊，都係臨到終點咧，去啦！呢個唔知乜有咩技能，我唔記得嗰個咩。密林旋風啊！係啊，類似。跟住唔知後邊有啲煙啊，唔知乜鬼派出嚟龍捲風咁樣係啊，嗰陣時係會突然間生到翼出嚟㗎，變紅㗎嘛，我記得係嘛？我唔記得咗。仲有星空啊，跟住架車一齊跑㗎，係有一隻跟住架車一齊跑，我記得嗰陣時。跟住架車一齊跑啦，跟住星空部車啦，跟住有一隻咧就係用紅外線去控制架車向邊度走啦咁樣。嗰時細個真係以為係真嘅。即係以為哇！我買部四驅車，佢係咪識聽我講啊？喂，識得又轉左轉右啊咁樣，但係原來係假嘅。不過其實都冇所謂啦，即係你大個你都會知道呢啲嘢係啦，永遠都係喺卡通片先有啊。咁但係我今日見你拎呢架出嚟係普通嘅。純粹係4.6，即係我意思冇回力啊！冇㗎。呢個咧，依家呢一盒嘢咧，其實係近年即係 Tommy 自己出翻嗰啲四驅車一個復刻咁樣嘅。即係以前四驅車你係膠嚟㗎嘛，咁呢個依家你攞住呢隻係個金屬版啦。咁但係其實點解我會揀呢一隻咧？呢一隻嘢首先個名叫做新火鳥 ZMC 好似有聽過係第二男主角用㗎嘛？可以咁講啦。係咯。嗱，兩個男主角，一個星馬烈、星馬豪啦，就係一個係 less， 一個係高啦，所以呢套嘢叫 less 高嘛，less and 高嘛。係啊，星馬烈同星馬豪。咁咧，但係咧呢架車個主人咧叫做英語龍啊。係。咁咧，佢係一個大哥哥咁樣嘅，佢喺套嘢入邊。係。咁咧，佢呢一部車咧係佢第二部車嚟嘅。係。佢第一部車就係原本嗰部就係叫火鳥啦。咁咧呢個就係新火鳥。點解佢係新火鳥咧？因為佢喺一個比賽入邊咧，俾一個壞人用嗰個壞人部車就整爛咗佢原本部車。係。咁所以佢有呢部新嘅車。咁呢部新嘅車有咩特別咧？就係揾咗個當時即係我嗰四驅車博士，咁啊幫佢研發一個好勁嘅物料，嗰個物料咧就叫 ZMC 啊。咁咧而嗰個物料咧係要經過高溫燒出嚟嘅。呢部車咧啱啱整好嗰陣時咧係成部就咁灰色嘅啫。跟住佢咧就係攞去再同嗰個壞人比賽嘅時候咧，嗰個壞人今次係用火去燒佢架車。咁跟住用火燒完咧，呢架車上面嗰啲火紋咧就出咗嚟。哇！跟住講下咧，哇！你細個睇你覺得好正喎，大佬咁有型嘅真喎。係。跟住嗰個其實就係代表浴火重生咯。係啦，就係跟住呢個新火鳥 ZMC 呢個名又長又中二病咁樣。跟住即係我細個就
即係覺得呢樣哇好有型啊咁樣，跟住呢個名就深深咁喺我腦海入邊。咁但係你以前有冇儲過呢啲車啊？有啊，但係即係有冇呢一部嘅四驅車版？有嘅，即係但係嗰陣時即係四驅車都係一啲你有錢就可以有好多裝備，跟住咧就可以去啲摩打碾壓人轉數啊嗰啲㗎嘛。係啊，但係我係當然係一個冇咁多財力嘅小朋友。我最記得有一次。我咧其實好少放落，即係我都係四驅車年代嘅人啦。但我好少落場玩，因為我屋企人通常唔俾我出去嘅。咁咧嗰陣時屋企樓下咧就有個專賣四驅車嘅鋪頭啦。咁我就放條跑道喺度俾人玩啦。咁嗰陣時我貪得意喎，真係貪得意啊！嗰陣時呢部啱啱買，啱啱做好砌好嘅，喺屋企拎嚟，哇！我想試下玩，爹哋媽咪要俾我去啦咁樣。咁你試下放啦，我放咗去2秒定唔知3秒，俾人撞爆咗。真係㗎！成架車咧，以前啲人咧嗰啲馬力咧係勁到可以成架車鏟起㗎。我直接成架車鏟，望住就真係爛咗個殼咯。即係個殼爛咗啊！爆咗唔知一邊，咁啊冇去到咁誇張，飛咗零件，但係爛咗咯，會裂咗咯。咁後尾我就唔再玩啦，即係後尾就對四驅車覺得哇，好似好暴力咁樣喎，又好似好快咁喎。因為咧佢哋跑到差唔多冇電嘅先拎翻上嚟嘅，唔知點解。係啊，就咁樣咯。冇啊，上嚟傾下就。係啊。咁但係而家坐幾多架呢啲車？我依家啱啱呢一個系列，我係買咗3架啫。即係另外2架就係主角嗰2架嘅2代啦。炒緊？冇炒啊，唔係麥林係炒嘅。即係藍色嗰架咧係好難揾嘅，而家紅色嗰架反而就容易啲揾到咯。係啊，啲人係多數中意藍色嗰架多啲。係啊，不過我2架都有買。係好靚嘅。其實我覺得即係當時細個見到呢啲車嘅設計咧，就喺度諗哇，點解啲人可以設計到架車咁靚㗎咁樣？又有火紋，又有3架嗰啲排氣位嗰啲，而家都好靚啊！好靚啊！係啊。咁始終同你陀螺即係大家雖然唔同性質，但係都有啲 detail 位喺度咯。呢啲童年回憶啦，都係。好，到你啦，到啦，係咯，我就因為大家話要揾啲有年代咁嘅嘢，叫我揾到喺我其中一個細個書櫃揾到一本啦，即係唔係一本，係成套啊。因為咧一講起呢個回憶咧，我就好中意呢一個。我而家咧手上呢本啦，就係《火之鳥》咯，係手塚治虫嘅作品。咁咧其實咧當初我係唔知道有咩怪醫黑傑克咪叫做，同埋以前係叫咩原子小金剛係嘛？而家唔係阿童木，阿童木而家叫咩啊？我唔記得咗啦。後尾有改名噶嘛？金剛阿童木，好似係我唔記得咗。好似以前唔係阿童木嘅喎，唔係知原子。有套 3D 版噶嘛？你講小飛俠係啩？反正嗰陣時咧我睇啦，其實咧。以前細個睇，因為我睇翻個年份啦，因為我係一出就買2002年，出咗世未？你哋出咗，係咩？啱啱識行下飲下奶咁樣咯。係啊，嗰陣時咧我喺樓下報紙檔買，而家間報紙檔仲喺度嘅，但係咧而家間報紙檔係專賣陀螺同埋卡咯。係啦，嗰陣時咧我追啦，見到因為我以前咧又係冇乜嘢活動啊嘛。咁通常咧就落報紙檔睇下有咩玩具啊，或者有啲咩買。嗰陣時見到呢本書，咁我覺得哇，好似好得意咁樣，我就買咗2本嚟睇。咁咧我呢本手上呢本第一集啦，就黎明篇嚟嘅。咁我唔講入邊故事係啲咩啦，但係咧點解我會咁中意咧？就因為咧佢嗰陣時呢啲漫畫入邊啦，佢已經其實咧以我當時年紀，我係唔會明白入邊講咩嘅。但係睇劇情就係覺得哇有。即係前後有呼應啊，跟住甚至乎啦，可能佢第一集出完啦，同第2集係另外一個篇章嚟嘅，咁但係佢會將第1集嘅人物帶落去咯，即係佢過程中會遇到一啲咩人物，跟住後尾去到真係有認知，即係知道係啲咩嘅時候，即係呢本書講啲咩之後，就覺得哇，其實呢本書好神奇，因為對於我嚟講呢，佢係講啲生老病死啊、輪迴啊。甚至乎係啲現世報嘅嘢，即係你前世種落嚟嘅因或者怨啦，你後世點會影響到後世嘅事啊？係啦，好似好深奧，但係咧漫畫就用啲好直白嘅方式嚟同你講咯。係啦，即係譬如可能打仗，即係譬如啲黎明篇啦，打仗敵國咁樣殺咗人哋全家咁樣啦，好暴力噶嘛。咁但係人哋有個。即係得翻個仔度，佢冇殺嘅，後尾佢就擅自去偷佢個仔咯。
係啦，偷養個仔啊！咁後尾偷養個仔之後，又俾個皇帝發現咗喎。咁皇帝就要殺咗即係偷養嗰個人啦。咁佢個仔呢，知道自己唔係本國人之後呢，反而就去殺皇后咯。即係好多唔同嘅因果啊！係啦，咁但係後尾點會論到去火之鳥呢？佢就話有啲位置，譬如可能去到某個位啦，就遇到火之鳥呢個角色啦。火之鳥就會同佢講：哦，你遇到我係因為你嘅緣分乜之類，咁我可以俾啲乜嘢去令到你點樣成長？即係其實呢，好簡單，飲咗火之鳥嘅血啦，就會不死嘅。咁後尾呢，佢就將因為不死啊嘛。係以前古代人好想追求長生不老嘅嘢嚟㗎嘛，有好多人為咗呢啲打交點，即係自相殘殺之類㗎嘛。咁後尾就係嗰啲人，即係每一篇嘅主角啦，點樣去運用呢個鳥嘅血去點樣去造福人群啊，甚至乎去害人咯。係啦，所以咧佢就做得好，同埋咧好勁啊！我覺得呢本書好勁，因為咧黎明篇呢啲啦就講古代嘅。佢連去到未來嗰啲嘢，佢都可以刻畫寫咗出嚟咯。即係將人與人之間感受啊。去到未來仲勁啊！就係嗰陣時唔識啊，就係覺得哇，漫畫好好睇喎。加尾去到就係我同機械人之間可以產生啲乜嘢嘅情感。尤其是你而家好興啦 AI 之類嘅嘢，我覺得都幾誇張。即係佢講得幾 detail 就係我同啲機械人有啲咩情感，但係當中如果加入咗呢個火之戀元素入去。有產生咗啲乜嘢嘅 chemical， 即係有啲化學，即係有啲乜嘢劇情嘅轉變咁樣咯。係啦，我睇完22集我都覺得唔夠喉㗎，但係冇啦，佢就係真係22就終結就冇咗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比起嗰啲即係唔係話其他漫畫冇深度，但係我覺得《火之鳥》都算係最哲學或者講生死呢啲嘢咧，係講得好傳譯得好好嘅一本書。不過真係呢啲你太細個睇真係睇唔明。係睇唔明啊！但係真係睇漫畫覺得哇，邊個殺邊個喎？咦咁樣嘅咩？咁樣咯。係啊。你都咁你睇咗幾多次啊？你有冇印象你自己？我可能隔幾年會睇一次。都算係幾好，我覺得自己保存得幾好，同埋好錫書我自己。即係可能睇書咧，我係故意有一條即係撳實本書個尾部咁樣翻開一頁咁睇嘅。係啊，我仲諗住好驚嘅，真係好驚嘅甩啊！可唔可以借俾我睇添？唔得，唔借呢個，或者好驚，即係呢啲舊書咧係好珍貴咯。但係好慶幸嗰陣時自己冇抌啊，當初。係因為我有陣時執屋咧，始終呢啲係兒時玩物嚟㗎嘛。但我又好中意收藏啲嘢。係咪買唔翻咧？如果依家上，應該係買翻啲現役嘅版本咯。呢個係初版，寫住2000初咩啊？寫住咩啊？初版第一冊發行。哇！送去 PSA 鑑定啊！係啊，我冇得鑑㗎啦。嗰陣時好犀利㗎，佢講明係台灣翻譯啦，香港代理發行咁樣咯。係啊，所以我就哇好犀利覺得呢本嘢。同埋呢個 size 嘅漫畫，即係。係咯，我睇開漫畫唔係呢個 size 啊。有一個年代咧，好興迷你書噶嘛，即係睇咩 IQ 嗰啲笑話啊，呢個我明嗰啲啊，全部好多興迷你書噶嘛。係啊，所以就有啲細細本後尾，幾好就係咯，細細本。係啊，因為我知道，因為我有時咧以前咧會去圖書館睇噶嘛，我就睇手冢治蟲嘅《貴克傑克》咯。嗰啲係佢專登做精裝版咁樣，但係嗰陣時係大本噶嘛，即係似翻你睇漫畫嘅書。係啊，我以前買呢一個系列類似嘅舊書係佢嘅三眼小子啊。哦，有啊，有睇過。不過佢個角度係好似我都冇印象啊，但係又係嗰種嗰啲哇好型啊好正啊咁啊！但係睇翻我依稀記得就係佢好似係想從一個壞人嘅嗰個身份做一個好人。係。跟住我覺得哇好睇喎！細個係覺得哇有得咁樣嘅咩？好似以前話嗰隻係邪眼定唔知咩嚟㗎嘛？係啊！個個都話佢係惡人咁樣，但係佢係攞翻嚟幫人。嚟緊手冢治蟲有一套嘢係。會重新做過嘅，佢係將光之美少女嘅嗰個概念呢係帶入嚟嘅嗰套嚟嘅，唔記得乜少女啦，佢會變咗做一個好 modern 嘅畫風擺喺 Netflix 咯。又唔得閒，即係動畫。係啊，動畫，得閒可以留意下。好啊，啲功力都真係
講起又正。不過呢套火資料我都想睇下喎，可能我自己睇漫畫揾下漫畫買到先。有興線上網上睇。好啦，今日我哋都差唔多啦喎，好啊，下次再見啦喎。咁快？好啦好快咩？好啦，過熱問題係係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差唔多啦，好啊嚟翻蘇緊先，嚟1、2、3，結結吉吉，阿婆生日。下集見，拜拜拜。拜。